好啦，咁咧今日咧我哋就嚟到昂坪呢邊咧，就準備拍片。仲有我哋呢個我哋副團長係啊見到我。哋個頭窿嗰度係做咩嘅咧？本身今日個氣温就講就大概係13、14度啊，係啊。好爽嘅，但係咧今日就話搞到好凍上加凍，因為變咗搞變咗做頭先睇過啦，就11度度嘅啫，但係我估就唔止11度嘅，係啦，真係勁鬼熱度。不過我陣話俾你聽啦，我哋今日係拍乜嘢啦？啊唔係啊，佢係嚟跑大佛嘅，佢係嚟。我下次先跑啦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又要再慢慢行。係啊，即係而家我哋落住雨，同埋好凍，可能再低啲氣温，就喺度拍片。你睇下我哋喺度，我係噴得出煙嘅，而家係。係感受緊我哋圍繞個海拔700米嘅地方係點樣。啊，真係，我哋都想盡快拍完，因為好凍。你睇我哋，你睇我哋。啊，短袖，好似嗱陣間嗱臨咪食翻碗熱辣辣嘅芝麻糊豆腐花。上到嚟昂坪一定要食，上到嚟昂坪一定要食。好，嗱，諗拍埋佢，真係好辛苦。